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睇下一對有離婚顯示嘅夫婦嘅八字。左邊呢就係老公啦，右邊就係老婆啦。咁首先左邊老公呢就係人亥合，已經合走咗個夫妻宮啦。而太太嗰個呢就卯酉沖，亦都係沖走個夫妻宮嘅。咁男士方面呢，佢就冇丁火㗎，即係冇陰印，咁啊即係命格入邊冇媽咪呢，就冇乜幸福感啦。而自己呢，就坐亥喎，亥就係陽財，就陽財為父，咁即係話爸爸呢，喺自己心入邊呢，就影響深遠啦。咁另外呢，佢有子水啊，同埋呢個癸水呢，都係其實係陰財嚟嘅，即係話佢女多啊，多女士埋身啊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下西洋方面點樣睇呢個八字啦。就係男士呢邊就係坐亥啊，即係話佢有雙魚座嘅性格，可以話係以情為重啦，一公升眼淚嘅永恆的小孩子，要人呵護嘅。而太太呢方面就坐酉喎，酉就係金牛座，即係話呢，佢識計數啊，要睇下個老公有冇 value 呢，先至會去陪下或者考慮下點樣相處嘅。咁我哋今日講到咁多先啦，唔該晒。